而家係第二次整呢個西米，上次凍水落嘅時候呢，佢就好唔好彩地溶晒啦。咁今次呢，就睇落去好似好啲。而呢邊呢，就喺度試整緊麵包，但係又係好唔好彩呢。呢一個麵包嗰時呢，明明我哋將個 ratio 轉咗去5 gram 嘅牛油，但我哋就落咗15 gram 嘅牛油，所以呢，呢個係預備咗會失敗嘅，所以我哋就整多次，今次係用正確份量嘅牛油。所以同一時間咧係會做緊2樣嘢，希望會成功。呢個西米咧而家就煮咗10分鐘，所以我哋而家咧就要熄火，跟住咧就焗佢3分鐘。咁樣咧就講下佢發生咗咩事先。咁佢咧開頭咧我就用凍水倒入去之後就同佢一齊煮啦，但係煮嘅過程中咧就發現點解好似 popcorn 咁分離咧？分離完之後點解煮下等啲水開始熱嘅時候會消失咧？跟住咧咁就即刻上網查啦，因為開頭睇 YouTube 嘅 short 咧，佢就係講咗話煮 medium low 嘅火去煮10分鐘，跟住 cover 佢3分鐘焗佢，但係佢冇講到話要熱水。咁我哋一上網查就知道，慘啦，我哋有問題啦，原來係要熱水落嘅，仲要個 ratio 係8:1，但係是但啦，求其啦，已經衰咗啦，咁你重新再整個試下得唔得啦？咁而家咧呢一個壞咗 ratio 牛油嘅麵包咧，都發酵咗喎，但係咧呢兩個咧就好明顯係發脹多啲嘅，而呢一個咧呢兩個就發脹比較少啲。不過 anyway 佢已經差唔多1個鐘，所以我要擺落焗爐啦。而呢一個咧就好似靚啲啲，不過再睇下。頭先已經分咗4等份啦，今次覺得係好咗嘅，感覺上係個麵團比較好啲。咁頭先咧因為我冇嗰啲用cut嚟cut去嗰啲咧，所以咧其實我發現原來用筷子都一樣嘅。咁頭先我好擔心嘅西米咧，整出嚟都 OK 喎，雖然我覺得有少少硬硬地，不過原來係迷你西米，冇所謂啦，都係一個。仲要補充一點啊，其實我哋開頭都有好多問題嘅，因為嗰啲酵母咧要1個 gram，定係要好細嘅 gram，但係我個磅唔知點解磅唔出1至3，所以後尾係大概斷估。OK 啦，佢而家已經入咗我嘅 oven 裡面，係一個迷你嘅 toast oven。跟住咧，佢會喺嗰度等17分鐘，希望佢可以成功啦。中途影佢都發展得幾好㗎，而家已經整好咗啦。因為佢咧過高咧個包壓扁咗，頭先已經壓咗好多次啦。咁其實而家咧我哋就有問題啦，我哋拎出嚟啦試下。哇！上面窿咗啊！我中途唔記得搽啲 egg wash 啊或者奶喺上面度，所以好硬咁樣，好似窿咗。但係同埋呢啲咧就係頭先掂到個 oven 上面整窿咗。點解咁硬嘅？你敲多次出嚟啦，都幾 Q 啊，係咪啊？但係其實可唔可以幫我練一練佢睇下腍唔腍啊？都腍㗎。Actually， 我哋整咗個，我哋真係整咗個麵包出嚟啊！咁你覺得你個 comment 係咩啊？你講啊。Tastes like bread。咁佢係一個 bread 嚟嘅。咁我哋而家就開始整西米露啦。咁我而家 follow ChatGPT 嘅 recipe 咧，佢就係話150ml 嘅 coconut milk， 但係咧因為我頭先亦都問咗 ChatGPT 啦，佢咧同水嘅specific gravity 咧係一樣嘅，almost一樣，所以咧就係要150個 gram 嘅 coconut milk， 咁就倒落去啦，159。咁就差唔多啦，跟住倒完 coconut milk 之後咧，其實我睇錯咗，150 gram 我倒咗162，所以差唔多啦。但係咧佢話奶咧就係50ml到100ml，咁樣話落多咗之後咧，咁我而家就會落翻大概100ml嘅奶啦，即係260ml。250ml 差唔多啦。啱啱好260ml。咧佢就話要再加煉奶，就係1至2個 teaspoon 嘅，咁一個 teaspoon 就5個 gram， 所以咧就大概我諗咧就10個 gram， 不過我會拎中位數7至8個 gram 咯。咁就啱啱好8個 gram 啦。而家咧就乘機攪勻佢啦。其實我已經有西米喺裡面噶啦，我覺得好似咧有啲濃稠，但係都冇辦法啦，因為已經已成定局啦。咁我就會加埋啲芒果落去。切完。表現 mango 開花，跟住點？咁呢個咧就係加咗芒果之後啦，好似我啲芒果唔係好夠，不過我已經唔想再切啦，就係咁啦。咁我就整完啦，我哋都試完啦。咁你嘅 comment 係咩啊？ Tastes like
Coconut milk with fruit pieces. 咁你會唔會俾錢買呢？ Hell no. 咁其實我覺得呢，就係一本好暖嘅、好 warm up 嘅。Probably needs some sweetener, maybe Fanai or herbal jelly to make it a bit better. 其實呢個咁你10分俾幾多分啊 No pass. ？No pass 幾多分啊？ 4, 3. 其實我覺得冇乜分別，就係你開咗罐 coconut milk 飲嘅就係一樣咯。That's exactly what it is. 嘢都幾多問題，因為第一就係唔夠芒果啦，第二咧就係因為我求其落嘅 ratio 嘅西米部分係少咗啦，同埋成碗嘢係熱嘅，所以我決定急救一下佢咧，就擺落雪櫃度睇下凍咗之後會唔會好。嘅最尾一個 project 咧就又要擺入個 oven 裏面啦，但係我已經係搽咗奶㗎啦，今次等我試下先，啲啲嘅，哇落死我 ，OK。See you in 17分鐘。又係好靚咯，而家咁樣。說時遲那時快，我個包就已經焗好咗啦。今次聞起嚟非常之香。等我打開先。又撞頂啦！等陣先，你去拎嗰個羹啊，唔該。我啲手捲出嚟個包啦，你可唔可以幫我試下敲下佢硬唔硬啊？今次，都係硬，但係隻顏色好似靚。我呢家擺咗喺做 contrast 啦，呢個咧係有做奶嘅 wash 嘅，咁睇落去就好啲啦。OK， 你嘅 comment 啦，唔該。So far, it looks exactly the same. 可唔可以幫我搣開佢啊？哇，係咪好 soft 啊？ Yeah, it's very soft. 呢個好似大成功喎，等我哋試下先。因為實在太冇味嘅事情，所以我哋用咗個好 elegant 嘅匙羹去落少少落去個包度。跟住你食一啖話俾我聽個 comment 啦，唔該。comment Pretty good. Nice and soft. Fresh bread. 好啦，到我。好味，都試完啦。咁你個 comment 係咩咧 Tastes the same. 咁所以咧就係話多咗牛油嘅 ratio 咧係冇分別嘅，而佢可能仲發酵得慢同埋細添，就係咁。以上今日嘅勞動完結了，謝謝，拜拜。